今日我整個豉汁蒸魚雲，咁呢度有一個魚頭啦，大約係1斤，2湯匙左右嘅豆豉，60個 gram， 一啲薑絲啦，呢度係30個 gram。咁如果你食得辣嘅話，你可以加1隻辣椒。呢個魚頭呢，我就叫魚佬揀嘅。魚佬話呢，要揀啲好肉，即係個魚雲夠大嘅。咁佢就同我揀咗呢個1斤多少少嘅魚頭。啲魚頭買翻嚟嘅時候呢，佢有啲腮唔係全部都去得乾淨嘅。咁我哋去晒啲所有嘅腮先。魚頭我哋洗乾淨佢啦。咁啲魚頭洗乾淨之後呢，我哋吸乾水。你可以用廚房紙吸都得嘅。咁啲魚頭呢，你除咗睇下啲腮呢，去唔去得乾淨呢？你仲要睇下嗰啲鱗去唔去得乾淨。去唔乾淨嘅時候，你刮乾淨佢咯。豆豉我哋洗乾淨。有啲人呢會用個刀背中一中爛佢，但係我就喜歡剁一剁幼佢就算啦。豆豉我哋俾少少調味，等個魚呢有少少底味嘅，俾半茶匙嘅鹽，因為一陣我哋都會加翻蒸完之後會加翻啲豉油，咁所以我哋唔使俾太多嘅鹽，半個茶匙糖。1個湯匙嘅油，1個茶匙嘅生粉，撈勻佢。將呢啲豆豉我哋擺落去，俾埋啲薑，撈勻佢啊！咁啊有啲論盡嘅，你唔介意可以落手撈都得㗎。食得辣嘅朋友呢，可以加1隻辣椒啦。逢係魚嘅嘢呢，我都好少落酒醃嘅，因為酒呢可能會令到佢霉。咁呢個魚頭大約蒸8分鐘都 OK 㗎啦。咁水滾落鑊啦，蒸佢8分鐘啦。係大火啊！大火蒸佢8分鐘。依家就大火蒸咗8分鐘，睇下蒸成點。哦，蒸得好靚，一啲都冇飆水。加返啲蔥落去，加返1湯匙所有嘅熟油啊！少少生抽或者蒸魚豉油，1湯匙左右。等我試一試味先，鮮甜香辣有野味，冇得彈。